多補酒噶嘛。咁究竟飲酒好唔好咧？咁酒咧係可以活血嘅，咁適量咁飲用啦，係可以做到一個預神壯寒啦、行氣活血嘅效果嘅，咁可以適用一啲保健啦同埋養生㗎。咁酒都有好多唔同嘅種類，用唔同嘅材料去釀製，有冇話邊一種好啲，邊一種又冇咁好咧？咁我自己會推介飲米酒嘅，因為米酒本身可以補益氣血啦、消腫散結嘅。咁如果適量咁飲用啊，可以去改善我哋一啲胃脘痛同埋女性經痛嘅問題㗎。咁咧我就唔建議飲烈酒嘅，係啦，因為烈酒都會傷胃啦，係啦。其次一啲太凍嘅酒啦，同埋啤酒啦，飲太多都會損害我哋脾胃嘅陽氣。咁如果有啲人生意太好啦，成日都要飲酒應酬，飲到啲腸胃唔好嘅話，有冇啲食療可以幫到佢哋啊？咁如果喺呢個情況咧，我會推介一個叫山藥粥嘅。咁點樣做法咧？首先就係將個山藥切皮啦，洗乾淨，切細粒，係啦。咁就將個白米浸半個鐘先，之後開火倒埋一齊煲，係啦。咁咧煲到咁上下轉細火就可以食㗎啦。明白晒，記得飲酒都要適量啦。